家好啊！又記唔記得我呢？我係李敏姨啊。上一集就講到自我介紹同埋等等笑片之外，今集我哋就唔會講關於笑片，亦都唔會講自我介紹，其他等等有趣嘅嘢。我只係想講，我今集只係會講反對網絡23條。點解我要咁做？因為政府佢設計呢個網絡23條，咁我哋都有權利㗎。呢個權我哋有權利同我哋嘅自由，我哋可以做網絡23條入邊嘅嘢，但係我哋絕對唔會遵守，我哋只會犯。好多人都係好鍾意做網絡23條嘅嘢，政府你點解唔俾我哋做呢？我哋有自由㗎嘛，我哋亦都有言論自由㗎嘛，係咪？如果你咁樣就拉咗一個人，咁當啦，100個人唔係呢個10個人入邊有5個人都做，咁你咪拉晒一半嘅人，咁全香港嘅人呢，得返一半嘅啫喎。咁所以呢係好唔公平嘅，所以我就會講呢啲嘢。你既然設計個網絡23條，點解我哋唔可以反抗呢？第一，你有冇諗過市民嘅感想？你有冇諗過 YouTube 入邊好鍾意拍片嘅人？你有冇諗過佢哋感受？佢哋鍾意擺自己個樣喺上去，你點解要阻止呢？你亦都冇理由去阻止。第二，我哋係好鍾意做嗰啲嘢㗎嘛，你依家唔俾我做，係咪阻止我哋啊？第三，你咁樣做，咁即係話政府大晒啫。第四，就係你如果咁樣做嘅話，咁 YouTube 上邊有啲人好鍾意擺自己個樣上去嘅，咁佢哋唔使做啦，即係你唔俾佢哋做啫，你即係話阻止佢哋嘅興趣啫。我今日要講嘅已經講晒啦，雖然係有少少粗，但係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喎。如果你都係覺得反對嘅呢，就即刻去上去 YouTube 登記度，即刻呢。記得即刻呢去拍一條片係關於反對網絡23條嘅。好啦，今集講完啦，拜拜。